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百鳴歌。今日想同大家傾下音樂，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一首好經典嘅意大利歌曲，係1898年嘅《O Sole Mio》。呢首歌嘅旋律優雅，好有古典味，好似要着住西裝，拎住杯紅酒咁慢慢欣賞。點知去到後來，1960年美國貓王 Elvis Presley 竟然咧係將佢改編成為 rock and roll 嘅版本 It's Now or Never。It's now or never。哇！首歌即刻由意大利陽光海岸變咗咧拉斯維加斯嘅舞台，首歌熱爆全球，紅到七彩。同一首旋律可以溫文爾雅，又可以咧型到爆炸。所以我認為，不論音樂定係電影，都應該要創新敢玩，先至可以俾觀眾驚喜。其實我自己咧都試過玩到唔少嘅。嗱，《家有喜事》入邊咧，周星馳用閩南話唱相逢何必曾相識。或怕愛同要怕識愛。仲有《花田喜事》裏邊有一段，我同毛舜筠用另類嘅方法咧，係講述前塵往事。呢件事係咁㗎。噔噔噔噔噔噔到咗花田喜事2010，我仲同吳君如 rap 住嚟講對白。無論我同你個八婆吹得幾響，你都一定會有足夠理由唔肯認賬。而家離譜咬你心靈嘅創傷，如果你肯賠就賠100萬兩。你問我攞咁多錢，你都離晒譜。我話你知你講乜嘢，我咩都聽唔到。我本人中意俾幾多就俾幾多，你試下再鬧我就一日先都冇。真係好無厘頭，就淨係因為夠膽改編、夠膽玩呢一種創意咧，正正為電影帶嚟好好嘅效果，證明經典唔係唔可以改，只係改得有心。有創意，將驚喜帶俾觀眾。咁所以今次咧，百鳴歌膽粗粗又嚟搞新意思啦噃，揀咗一首大家耳熟能詳、深入民心嘅歌，用一個你可能估都估唔到嘅方法重新演繹。嗱，如果聽完中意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；如果聽完唔係幾慣嘅咧，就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借一杯扶薦鳳台上。帝女花帶淚上香，願雙生會謝爹娘。偷偷看啊，我又偷偷望，公主佢帶淚暗悲傷。心在想時我心又傷，駙馬我衰愛立全讓。感先帝對我恩千丈，夫妻在叩問弟主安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借一杯扶薦鳳台上。上香，願雙生會謝爹娘。將柳陰當做芙蓉漿，明朝駙馬看新娘，夜半挑燈作盔裝，全心盼望同合作，全台上在設新房，情鳳永遠配痴王。緊交杯齊舉案，如此斷腸花燭夜，難為駙馬飲砒霜。遞過金杯，萬煙輕上，將砒霜帶淚放落葡萄上。
恨無收藏，相擁抱，相會望，相知有樹，溝到帝女香，帝女香。帝女花，長伴有心郎，夫妻死去，死去死去與樹也同無恙。落花滿天蔽月光。中意條影片嘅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下條片見。